係，好啦，大家好啦。咁咧呢條片咧就如果你係新觀眾嚟講咧，咁你就係第一條片睇我噶啦。咁如果你係舊觀眾嘅話，都 hello 啦。咁唔知希望以前嘅片幫到你啦。咁呢條片咧基本上就係會以後擺喺第一條片嗰度嘅，因為咧之前咧第一條片嗰度咧係一個2024年即2年前拍落嘅一個 introduction 啦。咁我就覺得都2年啦，咁就 update 下啦。拍呢條片嘅時候咧，正正咧就係2026年 DSE 考完嘅時候啦。你見到呢條片咧就3個目標嘅。睇標題你都知道3個目標噶啦。咁第一個目標咧就係講下近況先啦。我基本上喺2026年 DSE 之前咧，基本上我都係佛系經營嘅。嗱，你見到我咧，唔知大家留意啦，我轉咗個 profile pic 啦。之前嗰個咧其實寫到明年份嘅，原本我係諗住咧24、25年啦，咁即係冇乜人睇，咁就接咗佢噶啦。咁純粹係咧，原本做呢個 channel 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因為咧我本身就希望我嘅學生咧係上堂講唔晒所有 MC 啦。咁其實亦都係好多 MC 其實都冇辦法係高呼晒，咁唯有點咧？咁咪唯有大家有興趣咁就上網睇啦。咁變相順便就造福埋其他冇補習嘅學生啦。希望大家都係 MC 睇啦。咁主要係呢個目標。但係意外地收穫咗好多人嘅好評啦，好多人嘅喜歡啦。我喺 comment 度都留意到，亦都係好感激大家嘅支持嘅。所以咧變相咧我就繼續做落去啦。咁其實你見到上年咧，我有一段時候都冇 update 過嘅。其實我呢個 channel 咧，我有一排唔記得咗個密碼嘅，所以咧跟住之後我就有一排都冇 update 到啦。咁之後我都係2025年 DSE 咧，我就基本上冇乜點 update 嘅。26年咧我就 update 多啲啦。咁最主要最近就係整一個咩 final revision 啦，咁就係 MC 嘅一啲好 brief 嘅 summary 啦，希望考試前可以幫到你哋啦。咁呢個就係主要嘅近況啦。咁而家咧我就諗嘅一樣嘢就係希望可以做到多啲其他嘢，因為咧始終咧都我係諗緊，既然都有人睇咧，咁就不如做下其他啦。嗱，見到我平時咧都係專注做 MC 多啊，咁適逢咧最近咧我就見到就係都可以做下其他嘢，所以咧嚟緊咧嗱，即係呢個第二個嘅呢個你見到嗰個標題啦，第二樣嘢就係未來動向啦，係啦。我會諗住拍多啲時事嘅部分嘅，因為咧主要就係咧我不嬲都係咁樣講噶啦，唔知其他片有冇講過啦。我覺得成個地科考試最重要咧就係呢個嘅 MC 部分啦。MC 部分我覺得係最重要嘅，即係你 at least 一定要攞翻一定嘅分數，你去 ensure 你嘅 grade 係 OK。咁呢個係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第二部分都係就 DBQ 啦。DBQ 咧就我會形容咧就係6-4比啦，即係有60%嘅分數咧，基本上就係靠你背 marking 啊，背翻以前考過嘅嘢翻兜嘅啫。即係其實係背書題啦。咁背書題咧就冇咩好教嘅，我就唔打算將嗰啲框架拍上嚟喺度俾大家睇㗎啦，因為始終一來就係呢啲嘢其實周街都係㗎啦，咁其實你要揾咧就真係唔難揾嘅。咁二來就係呢樣嘢冇乜派嘅價值，我唔通真係喺度朗讀晒啲框架俾你聽，然之後就咩咁其實拍嚟冇乜意義啦。咁我就諗住咧就係，但係剩翻40%嘅分數，即係6-4比啦。剩翻40%嘅分數咧，就有少少你要 integrate 一啲 skills。past paper 未必見過啦，剩翻個40%嘅分數就係咧，譬如就係通常會係 last part 都係4分嘅討論題啦。咁 last part 之前嗰一 part 咧，通常都係呢一類題目嚟嘅，即係咩咧？就係有少少時事要針對就佢考緊嗰樣嘢，針對緊佢考緊嗰樣嘅 idea 或者嗰樣嘅topic 啦。咁就有一啲比較深層次嘅演繹，同埋你要自己真係識同埋去識用翻你學過嘅嘢出嚟，去 apply 到一個你唔係 familiar 嘅一個 scenario 咯。呢一個係難，亦都需要你首先對嗰個 topic 有認識，即係呢樣嘢你要喺考試前就係你要做到嘅就係有充足嘅 exposure 對於唔同嘅 topic 啦。如果唔係你入到去，基本上你都唔知發生咩事嘅話咧，咁你一定死硬嘅。所以咧，我就係話諗住做呢一個部分啊。呢一個部分坦白講咧，就唔係個個都用到嘅。即係如果你係本身連嗰60%最基本嘅分數都攞唔到嘅同學咧，咁你唔該唔好睇呢啲片住啦。咁你就我會慢慢出嘅，咁應該都要出翻幾個月㗎啦。咁我唔會好快出晒嘅，因為我以前發覺好快出晒咧，對於呢個即係一來就係對我自己唔好嘅，因為我可以收時間做下其他嘢，我咁一次過出咧冇時間做其他嘢。第二點咧就係咧對於呢個 YouTube 嘅演算法唔友好嘅，我發現即係咧有陣時咧我都覺得有陣時係應該要遷就下演算法嘅，即係每日出一條片咧，好似係可以 reach 到多啲觀眾嘅，係啦。點都好啦，咁所以咧我應該會慢慢出㗎啦。咁所以咧，但係咧就係
就係我應該會出呢堆片嘅，但係如果你係連嗰60啊，即係你連嗰基本嘅60題目都仲未掌握到，背框架未背好嘅話咧，咁就你應該就係去附加嘅框架，咁你就唔好睇呢堆片住啦。係啦，唔好睇呢堆片住，因為呢堆片咧基本上就係會你連基本嘢都未做好，你就唔好未學行先學手，係啦，呢堆嘢係難嘅，所以我覺得係 A5 加同埋，如果你已經有 level 5、level 4高 level 4到 level 5嘅呢個水平咧，基本上可能你爭嘅咧，基本上就係呢一啲應對陌生情景嘅能力啦。咁呢一個就希望可以培訓到大家啦。咁同埋點解要做咧？就係我適逢咧，就係見到有台啦，嗱，即係如果你講 DSE Geography 喺拍 YouTube 上面咧，比較 exam oriented 嘅咧，基本上就除咗我之外啦，亦都有第二個有台啦，咁都係基本上得一個嘅時候，你都知我講緊邊個㗎啦。咁係啦，咁適逢就係我收到就係我有睇佢嘅，咁就我 feel 到佢好似話佢就會相對更新會少啲啦。咁冇咩，純粹係咁適逢就係希望呢個時候咁我就更新多啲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多啲嘅學生啦。咁就係咁樣啦，係啦。咁係啦。咁嚟緊要做嘅嘢咧，基本上我就會係拍咗呢一年嘅 MC 先啦。嗱呢一條片我唔會劇透嘅，因為我會喺嗰個標題嗰度寫住咧，就係2026年 DSE 啊，你可以入嚟睇嘅呢條片。呢條片純粹係一個介紹片嚟嘅啫。咁我係唔會做任何劇透嘅，係啦，因為費事咧考完之後心理唔平衡啦，係啦。咁但係我純粹講一個好簡單講一講，我覺得今年嘅 MC 係唔簡單嘅。係啦，即係我覺得26年嘅 MC 係唔簡單。你之後睇我解卷片咧，係啦。如果26年 DSE 啊之後見到解卷片咧，唔該你唔好撳落去，除非你做足心理準備啦。呢條片可以撳落嚟嘅，但係之後嘅片你就唔好撳落去啦。係啦，除非你真係好想對答案，咁就對啦。係啦，我都冇乜所謂。你考完先好對咯，但係即係考晒所有科，你覺得 OK 啦先好對。係啦，咁嗰堆片你就會 feel 到咧，我有啲題目其實都唔係話好 sure，雖然我覺得幾 sure 個答案係咩嘅，但係呢個都係經過好多人嘅討論之後咧，即係我好多人討論過，我先大約有個 idea，我覺得答案係咩啦？唔係100% 準確嘅，我要戴翻個頭盔先。所以喺放網之前出嘅片咧，基本上都有下架嘅風險嘅，係啦，即係如果錯嘅話，我之後就會 update 翻嘅，係啦。咁主要就係咁啦，咁同埋咧就係第三個目標咧，係第三個目標就招生啦，係啦。咁即係始終咧就係我想講就係點解咧我唔係將所有 resource 都拍晒出嚟咧？其實咧我有好多其他 resources 嘅，但係咧恕我唔可以將全部 resources 都拍上 YouTube 啦，因為始終咧而家咧即係我仍然都我嘅全職其實係學生嚟，都仲係咁我未畢業嘅，咁所以咧我就係話有陣時咧我都要賺少外快嘅，咁所以咧就我冇辦法將所有補習 resources 都免費擺上嚟啦，咁我有好多其他，即係我就覺得如果我有一日唔教，即係我畢業可能我有其他嘅嘢做啦，咁我唔教嘅話，可能我就將所有 resources 擺晒上嚟啦。咁其實就係我覺得有啲 resources 我冇辦法擺上嚟嘅而家，因為有啲我覺得始終都要留翻俾我自己嘅學生啦。所以如果你想要一啲比較深入啲，例如係 DBQ 嘅框架啦，咁呢啲通常周街都有㗎啦。咁但係有啲就係我自己草擬 exercise 啦，同埋就係我自己草擬好多 MC 嘅 sets 啊。咁呢啲 exercise 咧我就真係冇辦法拍上嚟㗎啦。咁如果你想要嘅話咧，就係啦招生啦，係啦。咁因為啱啱過20年 DSE 啦，咁就係27年嘅27 DSE 啊，係你㗎啦，係你嘅時候啦。咁就係咧略略地招生啦，係啦。咁如果有興趣可以揾我啦。咁點樣揾我咧？以前我有學生問過呢個問題嘅，係啦。咁你見到咧就係咧基本上咧你可以 IG 揾我啦。IG 嘅話咧基本上就係你見到我呢個 channel 咧叫 DC Geography 啦。咁下面咧如果你有個 subtitle 嘅，係啦，就係 DSE 跟住 underscore DC Geography 啦。咁你喺呢個 IG 嗰度 search 呢個名，你就揾到我啦。係啦，之前有學生問過呢個問題啦。係啦，亦都有學生問過就係可唔可以俾by topic 嗰個 list 佢哋啦，即係你叫我咁多 by topic 咧，我係跟住一個 document 去做嘅。但係咧嗰個 document 就恕我唔能夠俾你哋啦，因為呢一個都係學生專用嘅，係啦，咁就冇辦法啦，係啦。咁嚟緊我就會拍多啲關於時事嘅議題啦。咁呢個就希望，即使你唔補我都覺得，即係我喺唔同嘅片都有講過啦。除咗希望你可以補我固然好啦，咁但係有啲學生都係冇可以係冇咁嘅經濟能力去補習啦，又或者係你可能係唔想補習嘅都可以嘅。我覺得你呢個唔係一個絕對嘅，所以我希望都可以喺呢度去擺多啲免費 resource 俾大家啦。咁包括就係時事類啦，係時事類比較少人拍嘅，相對嚟講，我見到有台有拍嘅。係啦，咁但係我會嘗試睇下有冇啲佢冇拍到嘅嘢啦，咁就試下拍多啲其他嘅嘢俾大家。係咯，主要就係咁。咁嚟緊我會開始拍26年嘅 DSE 嘅 MC 噶啦，係啦。咁26年嘅 DSE 考完嘅咧，就好好 enjoy 你嘅暑假啦，係啦。
咁你所以對答案係入嚟啦。咁但係係啦，仲有就係同2022年 DSE 講下啦，就係我知道都唔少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暑假係一個好黃金嘅暑假嚟嘅，好好珍惜。係啊，即係嘗試去建立一啲考試以外嘅你要人生要做嘅嘢。即係你要知道，你入到大學都係嘅，其實每個 sem 你都要考試啦。咁但係除咗考試以外，你究竟做咩？你冇理由永遠都係讀書噶嘛。即係有陣時你要諗下你人生究竟係想做啲乜嘢。好多讀書讀得好嘅學生都有呢個毛病嘅，就係咩咧？就係人生淨係得讀書又或者係生活，但係你生活應該係話你生活嘅重心係咩？即係你有啲咩興趣愛好咧？唔好當讀書係你一個興趣愛好，係啦，呢個係一個好無稽嘅事情嚟，係啊。但係你要嘗試去揾你喜歡啲乜嘢，同埋你未來人生係想做啲乜嘢，係啊，呢樣嘢係好重要，係啦。咁前程感受啦，26年 DSE 係啦。咁希望如果有多謝如果呢個 channel 有幫到你嘅話，就同我講啦，我會好感激你哋，係啦。咁即係呢個都係我拍落去嘅動力嚟嘅，係啦。咁就係啦，27年 DSE 就hello加油煲片啦，係啦，就係咁，好啦，就係咁樣啦，拜拜。